歡迎各位老友光臨風水齋。我哋坐定定，飲啖茶，食個包，聽風雷同你講古仔。第218章，女鬼。嗱，如果換作第二個人，面對佢啲咁嘅攻擊呢，絕對就會手忙腳亂噶啦。只不過我就唔係，一切都盡在我嘅掌握之中。佢嘅攻擊雖然凌厲，但係我係有信心啊，一嘢就將佢封住噃。嗱，佢對爪就快要爪到我條頸嗰陣，我把青雷劍已經斬到佢對爪上邊啦，唰一聲，就喺電光火石嗰一瞬間，佢嗰對爪上邊彌漫住嘅嗰股黑氣啊，已經係俾我斬到煙消雲散啦。繼而我劍勢不減啊，直接就削咗落去，連埋佢嗰啲指甲亦都斬斷埋。跟住我就手腕一震，劍鋒一轉，直頭連佢對手臂都俾我削斷埋。呢陣嗰個女人啊知驚啦，馬上就向後褪。只不過佢想褪冇咁容易，我轉手啊一道黃符就拍咗出去啦，應都冇咁應就拍咗喺佢心口上邊。嗰個女人啊一聲慘叫啦，嗷咁一聲，直接啊飛鬼咗出去，跟住重重咁啊笪咗落地。一團黑氣，從嗰個屍體裏邊啊飆出嚟。嗱，呢股黑氣呢，其中仲有住一道曼妙嘅身影，正正啊就係嗰隻女人嘅鬼魂。你終於都肯出嚟啦咩？而嗰隻女鬼，佢就漂浮喺半空之中，一面嘅怨恨啊！佢掘住我，跟住惡死能登咁啊講啦。你嘅道行真係出乎我嘅意料，不過我話你聽，就算你殺咗我心入面嘅怨氣都唔會平息噶。你有冇怨氣關我咩事啊？只要將你滅咗，你再多怨氣都冇撚用啦。我睇下你仲可以搞出啲咩花神出嚟。哇！我一講完啫，隻女鬼即刻就嘶哮一聲啦，砰砰聲咁啊向個窗外邊啊飆出去噃。嗱，佢啊想滴佬，其實呢隻女鬼嘅法力係一般般嘅啫，根本就唔係我嘅對手。而佢用嚟匿埋嘅嗰具屍體已經係俾我削咗對手啦，基本上就冇晒用。佢呢陣唔走啊，仲有啲咩做啊？嗱，如果連佢嘅鬼魂都俾我滅埋，佢今次啊真係啊魂飛魄散啦。哼，我望住佢嘅背影，笑咗一笑，想走？走去邊啊？繼而我不緊不慢，手結法印向前一拍，嗰隻女鬼就好似俾雷擊咗咁，一聲慘叫之後，成件啊笪咗落地啦。我背住隻手，慢慢就行到佢面前，俯視住佢就講：你唔係我對手，再掙扎都冇用。我唔甘心，我唔忿氣，我唔甘心，我唔忿氣，我唔甘心。件事已成定局，一步錯，步步錯，你再唔甘心都冇用。佢哋侮辱咗我，唔通佢哋唔抵死啊？嗌完，嗰隻女鬼身上嘅怨氣翻滾啊，好似潮水咁啊湧出嚟啊！我即刻就喝啦，佢哋褻瀆咗你係點啊？佢哋確實係抵死啊！只不過夜總會裏邊嗰個服務員，佢得罪過你咩？仲有呢具屍體係邊個嘅？佢又得罪咗你咩？我唔理得咁多噶啦，係佢哋凌辱我先，呢個仇我一定要報。嗰啲唔相干嘅人都係因為佢哋而死，呢筆數計喺佢哋頭上，唔係計喺我身上啊！嗱，你都咪話啦，呢隻女鬼已經係怨氣纏身啊，講咩都聽唔入噶啦。我亦都懶得同佢再廢話，於是我就問：好啦，收聲，講下啦，到底係咩回事？錢多多同你有啲咩深仇大恨？有乜嘢深仇大恨？
咦，嗰隻女鬼啊，講下講下就笑咗起身啦。只不過佢嘅呢種笑啊，卻係慘笑啊，笑得就好幽怨啊，成個工地都聽到嗰啲笑聲啊，喺空中啊係咁回蕩。嗱，看門口嗰個阿伯亦都俾佢嘈醒咗噶啦，匿咗喺個被竇裏邊啊，成身啊發晒蹄騰。菩薩保佑啊！菩薩保佑啊！唔好食咗我啊！而我望住嗰隻女鬼咁瘋狂咁嘅樣，我都眉頭一皺啦。好啦，燒完未啊？你講唔講啊？唔講，我馬上就滅咗你。我梗係講啦。我要你知道嗰啲男人係有幾咁污糟，幾咁惡毒。如果換咗你係我嘅話，你仲可以咁冷靜定嗎？話唔定你比我更加絕望同埋癲啊！於是嗰隻女鬼就開始聲淚俱下咁啊，同我講述起到佢嘅遭遇啦。嗱，嗰晚佢就俾嗰班人啊從地下度挖咗出嚟啊。錢多多就提議啊，先將佢放喺間房度，天光再講。而呢件事表面上望落就冇咩事啊，只不過喺深夜佢係發生咗好鬼惡毒嘅事啦。嗰隻女鬼話嗰晚有2個人因為貪圖佢嘅美貌而心喐，半夜就褻瀆咗佢嘅屍體。第一個就係錢多多，第二個就係嗰個二頭啦。嗰隻女鬼就繼續尖叫住講啦。嗰2隻死畜生奸咗我嘅屍體，最後仲一把火將我嘅屍體燒咗，等我化為灰燼，永不超生。更乞人憎嘅係嗰個姓錢嘅，攬起條褲之後就唔認賬，將所有嘅責任推到另外一個人身上，佢自己就撇得乾乾淨淨。你話咁嘅事發生喺我身上，我會放過佢哋咩？我要報仇，我要殺晒佢哋。我第2日啊就殺咗嗰個男人。我本嚟係想揾嗰個姓錢嘅，但係佢身上帶咗護身符，我埋唔到佢身，所以我等機會，等我個實力再強大啲，我再去報仇。今日晚黑，我終於揾到時機，我埋到佢身啦，我將佢咔嚓殺咗。呢個就係佢應得嘅下場嚟噶。聽完佢講咗一番之後，我亦都陷入咗沉默。錢多多同埋嗰個二頭確實係太過邪惡啦，太過畜生啦，竟然係做出啲咁人神共憤嘅事。而朝早嗰陣，我已經係從嗰個阿伯身上係覺得係有啲唔對路噶啦。嗰2條友確實係抵死啊！如果唔係佢哋做出啲咁嘅事，隻女鬼又邊度會大開殺戒呢？而隻女鬼又繼續交代噃，佢除咗殺咗二頭同埋錢多多同埋嗰個夜總會嘅服務員之外，喺外邊都仲害死咗3個無辜嘅路人。我嘆咗一啖氣啦，悲劇已經係發生咗，家陣講咩都遲啦。我望住俾我鎮壓喺地上邊嘅女鬼，我就問啦：咁你到底係咩人？你點解會撞喺度啊？睇你嘅情況，你唔係最近先撞入去噶吧？嗰隻女鬼聽到我突然間咁問，佢就夾夾聲咁咪笑咗起身啦，跟住好詭異咁望住我。你直接問起呢件事啊？我嘅身份大有來頭，我驚我講出嚟嚇死你。超！答我，咁你唔使講啦。講完，我青雷劍就諗都唔諗，一嘢就斬咗落去啦。第219章異變。嗱，我呢一劍，如果一嘢斬落去呢，佢馬上就會俾我把劍啊搞殺到魂飛魄散。而令到我有啲唔爽嘅係，嗰隻女鬼似乎就一啲都唔驚嘛，仲一面陰冷咁樣望住我，一副啊有恃無恐咁嘅樣。嗱，佢呢個樣呢，令我就好唔爽啦。今晚呢隻女鬼嘅表現，實在就令到我好唔舒服，
所以我手上邊嘅力度不由得就加重咗幾分啊！然而就喺我把青雷劍就快斬到佢身上嗰陣，隻女鬼突然間衝，竟然就喺我面前憑空就消失咗，我一劍啊斬空咗噃！我眉頭一皺，呢一幕我亦都睇到啊有啲懵啦。隻女鬼明明已經係俾我鎮壓住噶啦，佢冇辦法移動啊，做咩突然間會消失嘅？而且佢呢種憑空嘅消失，令到我就好費解喎，一啲都唔符合邏輯。佢係點樣做到嘅？我放開心神，即刻就感應嗰隻女鬼嘅氣息啦。居然係一啲感知都冇，似乎佢仲真係徹底消失咗。唔係啊嘛？點解會咁嘅？嗱，一時之間我都懵閉閉。然而就喺呢陣，一陣喊聲就傳咗過嚟啦。一聽到呢把聲，我神經啊馬上啊緊張咗起身啦，擰轉頭就望住個窗外邊。呢啲唔係人嘅喊聲嘛，似乎係一種樂器就吹出嚟嘅。喺外邊嘅工地，竟然係有人啊入咗嚟。我冷哼咗一聲啦，作乜嘢？從間房裏邊啊飆出去，施展輕身功法就跳到咗旁邊嘅一個平台上邊，跟住就望落去啦。唔怪得知咁淡定啦，原來係有靠山啊嘛。嗱，望住下邊一片凌亂嘅工地，亦都唔知道咩時候，居然就嚟咗一個黑衫嘅後生仔。呢個後生仔揸住一碌白骨做成嘅骨笛，呢支骨笛喺個嘴邊係咁吹住啦，嗰啲幽怨嘅聲啊，就係從支骨笛裏邊啊散出嚟嘅。月光雖然朦朧，只不過我卻係將佢個樣啊睇得清清楚楚噃。只見嗰個後生仔望落就係24、25歲到嘅樣，而佢塊面係白到就好似白粉咁噶啦，直頭好似啊塗咗一層石灰啊！喺黑夜之中望起身係認真得人驚啊！而佢嘅身材亦都好消瘦嘅啫，直頭係成副骷髏骨咁嘅樣。嗱，嗰個後生仔嘅身後仲有一件嘢噶噃，原來佢就拖住一口嘅鮮紅色嘅棺材入嚟啊！佢個樣認真就好邪惡噶啦，一望就知道係一個十足十嘅邪道妖人。我望住佢身後嘅嗰副棺材，眼神都有啲變啊！嗱，我差唔多估到佢嘅身份啊！而隨住佢骨笛吹出嚟嘅嗰啲聲啊，一道虛幻嘅人影逐漸就喺佢面前匯聚，正正啊就係從我手上跌甩咗嘅嗰隻女鬼啊！唔怪得知嗰隻女鬼喺我落手嗰陣，佢個樣啊咁淡定啊！原來係呢個後生仔搞嘅鬼。呢陣個後生仔就唔再吹笛啦，而係一面好詭異嘅笑容，跟住就伸手摸住嗰個女鬼塊面，跟住又講：鬼姬，我嚟遲咗啦，辛苦你啊！主人，係鬼姬冇令到主人蒙羞啦。嗱，望落嗰隻女鬼呢，係好驚呢個男人嘅，講嘢都聲震震。嗰個後生仔一面陰森咁啊，繼續講啦：鬼姬，你知道我啲脾氣嘅，我嘅女人淨係得我先至可以掂嘅啫。我嘅女人一定要純潔，你而家唔乾淨啦。主人要命，要命啊！嗰隻女鬼啊，直頭喊埋出聲啊，跟住係咁跪喺度啊求饒啦。點知卻係俾嗰個後生仔一嘢捏住條頸，跟住就慢慢啊舉咗起身啦。我喺平台上邊好冷漠咁啊望住呢一切啦。而呢一人一鬼嘅對話，完全係冇對我有啲咩避忌啊！我亦都將佢哋講嘅嘢啊聽得清清楚楚啦。只見個後生仔擰咗個頭，嘆咗一聲之後，一副悲天憫人咁嘅表情就繼續講：唉，鬼姬，我份人你最清楚噶啦，我一嬲都牙齒當金使，好講信用噶嘛。既然你壞咗我嘅規矩，咁你就要應罰噶啦喎。主人，我都唔想咁噶，
係人哋害我噶。你放心啦，你死咗，你嘅仇我會幫你報。凡係害過你嘅人，一個都咪使旨意走。你講啦，你係自己了斷，定係我喐手啊？只聽見嗷咁一聲，嗱，嗰隻女鬼先係一陣啊撕心裂肺嘅慘叫啊，跟住佢一嘢就撳住咗自己嘅頭，出力一扯，哇！佢成個頭就咁就夾硬啊俾佢自己就掹咗落嚟噃。嗰隻女鬼已經係變成咗個無頭鬼啦，一陣風吹過嚟，佢嘅身已經係被吹散咗，魂飛魄散。然而見到呢一幕，我啲情緒就一啲變化都冇。嗰個後生仔無非就係通過呢個手段攞嚟嚇我嘅啫，哼！呢個簡直就係天大嘅笑話。咁啊，見到隻女鬼就自裁啦，個後生仔亦都係長嘆咗一聲。跟住就慢慢岳高個頭就望住我呢邊，我仲要俾到個笑容添，跟住先至慢慢對住我講啦。唉，可惜我最中意嘅一隻鬼機就咁就冇咗，可惜啊！喂，臭道士，你擒咁高唔怕跌落嚟嘅咩？嗰度好牙煙噶喎。講完，佢仲將嗰支骨笛啊喺手指上邊啊轉咗幾圈，好似好鬼瀟灑咁嘅樣。我一啖氣提起身，幾個跳躍就跳到佢面前3丈嘅地方啦。嗰條友原來就叫做馮琪啊！佢開始咧開個嘴，若無其事咁啊對住我做個自我介紹啦。請允許我先自我介紹一下吧，我叫馮琪。係一位優秀嘅青年企業家。今年上半年，我先至被評選為呢座城市嘅優秀青年企業家楷模。點啊？你又係邊位啊？係咩？咁你今晚遇到我啊？你呢位優秀青年企業家，恐防條命仔都唔方嘅長得去邊啊？哎喲，你唔使咁惡嘅，我係個商人。和氣生財啊嘛！講完嗰隻咁嘅嘢仲喺度劇劇聲咁笑，只不過嗰啲咁嘅聲啊，聽到我就成身起晒雞皮，我再都聽唔落去啦。好啦，唔好再笑，笑得好核突。你再笑我嬲啦，唔好怪我一陣出手落多以前重啊！嘿，嬲啦咩？我好驚啊！你隻仆街，居然敢打我嘅人，真係嫌命長啊！今晚遇到我，真係算你黑仔啊！你哋全家嘅男人都要死，女嘅就俾晒我玩就係啦。只不過我份人就好大度嘅，仲好有愛心添，我會俾時間你講遺言嘅，而且我仲可以幫你將啲遺言帶俾你啲老婆細路。你咋咋林講啦，我都唔係好得閒嘅咋。我嗱抵死得佢啊！呢個馮琪講完，跟住就攞咗部手機出嚟吧，準備就幫我錄音啦。嗱，呢隻咁嘅嘢呢，簡直係黐 Q 線嘅，傻噶佢。而對付啲咁嘅人，最好嘅辦法就唔使同佢講咁多嘢啦。直接出手啊！等佢永遠都開唔到聲就啱噶啦。你聽住，我嘅遺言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打爆你個狗頭。第220章，師門馮琪。嗱，馮琪個樣一嘢就僵住咗啦，啱先咪笑笑口咁嘅。嗱，其實呢條嘢就邊度係有啲咩涵養呢？一切都係扮嘅啫。呢陣個馮琪就一面陰森啊，個樣亦都慢慢就猙獰咗起身啦。好，夠僵啊吓！希望你一直都咁夠僵啦。衝！繼而佢手臂一震，一碌鐵鈎啊從佢衫袖裏邊啊挖咗出嚟。
唔使講，呢碌鐵鈎啊絕對好利啦。是因個鈎頭嗰度啊，立立令啊，仲要成碌鈎上邊仲好似染咗一層暗紅色嘅嘢，望起身就好似嗰啲凝固咗嘅血液。呢碌鐵鈎絕對就係一件凶兵啊，上邊就散發出好強嘅殺氣啦，而且隱約之中仲有唔少嘅冤魂喺度圍住碌鐵鈎喺度嘶哮啊！嗱，佢哋啊，全部都係俾呢碌鐵鈎殺死啊！馮琪就開始揈住碌鐵鈎就陰陰嘴咁啊講啦：我呢件兵器叫奪命鈎，我嘅奪命鈎之下唔殺無名之輩，我依家就俾個機會你報個名出嚟，睇下我記唔記得住？放心啊，你一定記得住，因為呢條狗命係我劏嘅，我叫白客。白客係嘛？好名嘛？好，你個名我記低啦。一聲喝完之後，佢嘅身影就消失咗，一陣冷風啊向我撲咗過嚟。嗱，佢嘅身影呢就匿埋喺嗰股冷風之中啊。尖銳嘅奪命鈎亦都係藏喺黑暗之中啊，快速咁啊對住我條頸就勾咗過嚟啦。如果俾佢勾中，絕對就人頭落地。哼，只不過你嘅速度都仲係慢咗啲啦。我手上嘅青雷劍亦都係迅速劈咗出去啦。奪命鈎嘅速度係快，只不過喺我嘅虛妄之眼之下呢，佢嘅速度都仲係未夠班啊，俾咗我好大嘅機會啦。哐！一聲金鐵交鳴就火花四濺，我亦都係窒咗一窒。咦，犀利啊！嗱，你都咪話啦，佢嘅嗰碌奪命鈎啊，確實係好實淨啊！俾我青雷劍咁樣一斬啊，居然就冇斷。而馮琪亦都係大吃一驚啦，佢最擅長嘅就係速度同埋偷襲，佢原本係以為可以一擊得手，卻係諗唔到俾我輕易咁樣擋咗落嚟，佢亦都係好震驚啦。雕蟲小技，只見個馮琪呢陣，佢亦都不慌不忙，腳下邊嘅步伐就迅速移動，開始就圍住我喺度轉啦，唔停咁樣一路轉係一路攻擊。嗰碌奪命鈎直頭好似化為咗奪命閻王，對住我身上嘅各個重點部位就係咁啊打埋嚟啦。只要求其有一擊命中啊，我就馬上係要死喺當場。而奪命鈎唔單止鋒利吧，上邊仲餵咗劇毒，見血就封喉噶啦。稍微俾佢割到下啲皮膚呢，我亦都係即死。咁冇彩，虛妄之眼啊，直頭好似一個外掛咁啦。奪命鈎嘅攻擊嘅速度喺我眼中就係咁放慢，我求其揈下把劍啫，就可以將佢擋住。咁一眨眼，個馮琪已經係打咗我成上百嘢噶啦，只不過全部都俾我攔低咗啫。冇一擊就可以成功咁樣掂到我，咁啊搞咗咁耐，仲未將我撳低噃。馮琪開始係變得唔出聲啦，面色就更加陰沉，好鬼出力咁啊繼續攻擊啦。嗱，佢呢邊啊攻得好出力啊，而我卻係覺得有啲悶啊。話嗰條友啊，其實佢嘅出手速度都唔算慢，只不過佢嗰啲咁嘅招式實在係太少啦。我已經係睇咗3次佢嗰套勾法啦。已經係將佢嗰啲套路啊摸得清清楚楚啦，所以呢陣我開始就覺得冇意思啊，我就悠哉悠哉咁啊講：馮琪，你點講都係個師門嘅人啊，唔通淨係得啲咁嘅本事？我好失望啊，唔同你玩啊！馮琪聽到我咁講，下意識咁啊窒咗一窒，跟住就即刻向後彈咗出去啦，同我就拉開咗一段距離。跟住就大大聲咁問啦：你點知道我係師門嘅人啊？我都冇自報家門。嗱，呢個師門呢，則係風水玄門之中嘅一個邪道門派吧，而且都仲係一個就幾大嘅門派添。佢哋嘅實力同閻羅門就不相上下。傳聞呢個門派啲人呢，對屍體就好有興趣噶。特別係對嗰啲好靚嘅女人嘅屍體，我望住佢哋講：你老味啊！你拖住咁大副棺材過嚟，盲嘅都睇到啦。
乜仲好意思問我點知道？你，其實你都咪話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師門嘅人嘅啫。只不過之前阿爺就同我講過，所以見到眼前呢條友拖住副棺材過嚟，我就即刻明啦。而知道佢嘅身份，就唔難解釋呢個工地點解藏住副棺材裏邊有條女屍啦。咪就係佢撞落去噶啦。師門嘅人最中意屍體，佢哋一身嘅邪術就係從嗰啲屍體上邊得到噶啦。養屍玩屍就係佢哋嘅拿手本事啊。咁因為工地被破壞咗，我亦都冇睇到呢度嘅地勢啊。咁家陣睇嚟之前嗰條女屍撞嘅地方呢，絕對就係一塊陰氣好重嘅養屍地。而咁啱得咁巧，馮琪就將條女屍撞咗落去噃，佢係俾工地啲人挖咗出嚟，咁先至導致有啲咁嘅事發生嘅啫。咁佢應該就係接到嗰條女屍嘅報告，所以今晚先至喳喳臨趕過嚟。於是就有咗啱先將嗰隻女鬼從我手中救走嗰一幕，而嗰條女屍就係佢養出嚟嘅，隔空將隻女鬼就搶走噶。呢個其實就唔係啲咩好高深嘅邪術，我就一啲都唔意外啊。馮琪呢陣惡死能登咁掘住我，同我交手咗一番之後，佢已經就冇之前咁囂張噶啦，變得就好謹慎。既然你知道我係師門嘅人，咁仲敢喺我面前咁囂張？你唔怕死㗎咩？點啊？答我啦，唔怕同你講啦，我黑大啊，白黑。我話俾你知，從古至今，同師門作對嘅人絕對冇一個有好下場，你都一樣。我唔理你係咩來歷，今晚你一定要死！喂，好驚啊，嚇到我雞皮都起晒。咁啦，唔好講咁多嘢，想殺我憑真本事啊，唔係淨係得把口嘅，有啲咩本事全部攞晒出嚟。如果唔係，我驚你一陣間冇機會吧。唔好行咁遠啦，過嚟啲啊喂！馮琪嘅實力我係見到嘅，佢就唔係我嘅對手。家陣令到我有啲忌憚嘅呢，其實係佢身後嘅嗰副棺材，到底裏邊有啲乜嘢，我個心都冇底噶噃。聽到我咁樣挑釁啊，馮琪原本啲面色係夠晒白。只不過佢呢陣突然間就變得好唔正常咁樣紅咗起身啊，直頭好似拍咗藥咁。好，激死我啦！咁你就去死啦！一聲咆哮之後，佢又試揈住嗰碌奪命鈎，向住我就撲殺咗過嚟啦。見到佢呢啲招式，我梗係好不屑噶啦。呢隻咁嘅嘢有冇啲咩新鮮嘢攞出嚟呢？佢嗰啲套路我已經係睇到清清楚楚啊，睇到透噶啦。佢仲用呢一招啊，未免啊太過睇唔起我啦。我等到佢衝到面前嗰陣，先至出手，好果斷咁一劍劈咗出去。超咁鬼慢，死嗰個係你吧？青光一閃，青雷劍啊斬出去嗰一瞬間，颳起到一陣風聲啊！我完全就冇留力。